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扣肉啊，整個扣肉香芋扣肉，準備咗一嚿五花肉啦，呢度1磅到，跟住呢，一嚿芋啦，我批咗皮噶啦，而家呢，就拎過去煮下嚿豬肉先，我煮嗰時呢，放埋嚿薑落去，就加啲鹽啦，加啲酒啦，咁啊一齊煮佢10零20分鐘。我先拎過去煲佢先啦，煮佢啦。煮緊肉嗰時呢，我哋就嚟切嚿芋啦。切芋呢，我又戴翻個手套。批芋啊，切芋啊，最好戴翻手套咯。我唔知你哋啦，因為我時時如果唔戴手套呢，批咗芋呢，隻手會痕嘅，所以呢，戴翻手套就好啲啦。切開佢兩邊。我切開少少，等佢放得平啲，冇好切啲，冇咁轉嚟轉去。1開2啦，係，跟住切開佢呢，大概5mm 咁厚啦。係咪5mm啊？咁多，因為我哋要夾嗰嚿五花肉啊，所以呢，就嗰啲頭頭尾尾嘅未用住啦，攞嚟可以做第二樣嘅。我哋切好啲芋啦，跟住呢，放少少鹽，醃下佢啦，半羹鹽到。撈勻之後呢，就擠埋一邊，陣間攞嚟用啦。好，我哋將煲好嗰嚿五花肉呢，攞返過嚟浸下凍水佢。想佢快啲凍呢，就加啲乾冰落去。加啲乾冰落去，等佢快啲凍。好，浸佢一陣先用。先，都凍晒噶啦。跟住我哋嚟攞起佢，整乾啲水佢，攞紙嚟陰乾啲水佢啦。跟住將啲皮呢，篤佢一個窿窿。跟住呢，搽一層嗰啲老抽落去，上下顏色嘅先。老抽，我用住1羹先啦。喂，應該都用唔到咁多嘅，因為就係搽下個表皮嗰度啊。大家呢就可以攞個碗裝住佢，再攞嗰啲掃啊咁樣掃下佢啦。我就係用手啦。好啦，搽勻啦。跟住呢啲老抽呢，唔好倒咗佢喎，陣間可以攞嚟用噶喎。有佢擠喺度先。而家我哋呢，就先炸啲芋頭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炸下啲芋頭嘅先。半煎炸好啦，唔好放咁多油。大家炸嗰時要小心啊！我真係驚有水嗶嗶啵啵啊！
可能都會有水嘅，因為放咗鹽。好啦，呢幾個可以留起身。炸到黃黃地色就 OK 啦。好啦，芋頭我哋就炸好細啦，炸到兩邊金黃色呢就 OK 啦。我哋陣間呢仲要攞嚟夾嗰啲五花肉呢，再嚟炆佢、燉佢、煮佢。OK， 攞嚿五花肉過嚟炸下佢先。炸五花肉呢真係要好小心㗎，因為呢嗰啲油呢真係會噼哩啪啦飆晒上嚟㗎，真係。啱先上咗色嗰個五花肉啦，而家放落去炸。去。哎呀，真係啊！哎呀，得人驚啦！遮住佢啦，得啦，係得人驚啦，唔炸咁耐啊！準備啲凍水啊，攞返過嚟浸下水佢。我炸到應該唔係咁透，係大家睇下，呢度有油炸嗰個地方啊，睇到啊靚啲。呢邊呢，呢兩邊呢，就炸唔到咁透咯。睇到就冇咁靚啦，啲顏色冇辦法啦，我驚嗰啲油啊，真係到處飆啊，恐怖啊！而家浸下水佢，浸下水佢先切啦。真係喎，炸到呢部分呢就好啲，顏色靚啲。呢度冇炸到就冇咁靚顏色，冇辦法啦，又係切開佢咁大嚿啦。我呢個豬肉就比嗰啲芋頭厚少少。好啦，豬肉就切開咗，放落個碟嗰度先，跟住呢，調好嗰啲醬汁佢，啱先用剩嗰啲老抽，我依家用返，加返少少落去啦。生抽2羹，放羹嗰啲係蒜蓉鹽啊，再放返羹蠔油啦。OK 咯，大概1羹左右啦。再放羹大羹嘅糖粉，黃糖粉啊。料酒放返2羹，薑粉少少得啦。最後放返2煎南乳2煎，2煎啦 ，OK。跟住嚟調好佢啦。好啦，啲糖都溶晒啦。跟住加2滴檸檬 juice 落去，少少就夠啦。
跟住倒落去啲五花肉嗰度啦，跟住捽勻佢啦。好啦，由佢醃下佢先，醃耐啲佢咧就入味啲嚿豬肉。我就鍾意醃佢2個鐘，或者過夜啦，過晚都得。最少都要2個鐘啦，係咪？如果唔係啲肉咧，真係唔入味又冇咁好食。哇！睇下醃咗成晚嘅五花肉啊，應該入晒味㗎啦。我哋而家嚟夾好啲芋頭同啲肉夾埋佢一齊。OK， 我再淋返啲汁上去。好，我哋依家放落去。燉完1碗再1碗啦，跟住就收返細火，由佢慢慢燉，用啲糊佢。睇下我啲扣肉得未先？淋晒咯，得咯。閂火咯，睇下淋晒啦，真係溶咯。不過呢時間真係好耐啊！我咁樣啊，燉咗2個幾鐘啊。而家呢，我要倒返出嚟，戴一對手套擋一下啲熱。涼嘅熱到快除翻先，1、2、3，哎呀，得咗，喂，哇，係咪好靚咧？再整翻個匙粉芡上去就更加靚啦。大羹1羹，再放返少少酒，放啲老抽，放少少瑞士汁，加返少少水落去，水滾啦，整溶佢先。好啦，一個芡就搞掂啦。跟住呢，我放啲紫蘇喺面先，跟住淋啲汁上去，一個芋頭扣肉，好多工。
等我整開俾大家睇下嗰嚿肉，嚿豬肉腍晒，係咪好腍啊？嚿豬肉，哇！睇見都流口水咯〜哦，唔客氣啦，我食啖啦。My God， 入口即溶。咁好食㗎，唔怪之咁貴啊！出邊買，真係溶晒，蒸2個半鐘都得㗎啦。我係用中火，睇下啲芋頭，拆開一嚿畀大家睇下先。哇！真係好啦，我要開飯啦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Aloha and mahalo，鍾意嘅唔該加關注啦。拜拜。係，真係。係都要走喎，係都唔畀你走，倒轉佢，好睇啲啊！好辣喎，我要攞乜嘢？